哇，高劍父用過嘅畫台啊，犀利！何永祥會長喺劍父先生用過嘅畫台上邊，一直為我哋展示嶺南風範。要有靚嘅學生磨墨，我啲學生靚嘅畫，唔同張大千嗰啲啊。張大千嗰啲紅袖添香，我呢啲係純粹係弟子服疲勞嘅啫。你係幾多歲跟趙老師㗎？嗱，75年開始都跟佢學嘅。喺嗰本書嘅後邊咧，就有個電話就打俾佢啦。就經過幾輪嘅揾佢啦，咁佢逐節就話啊，咁好啦，你嚟啦咁樣。哇，好準啊，好靚，幾筆，好有神髓。好啦，畫腳啊，一筆之功啊，啲腳嘅大細啊，各等把握都重要。係一筆要落㗎啦。睇到你用筆又學咗趙老師嘅精神啊，哇，非常厚重啊！呢幅都係高劍父嘅畫。嗱，呢句詩我中意。山中夜讀陰腐敗啊，虎嘯一聲山月高啊。夜讀兵書，聽到一聲虎嘯。我依然啊，真係眼睛很有感情啊！喂，70幾年趙老師一張斗方要幾多錢？學生係幾百蚊。嗯，70幾年幾百蚊都好多。幾百蚊㗎咋？我嚟嗰時300蚊，遲下同學就500。500就跟住就2000。會升得好快喎，就10萬蚊3張。10萬3張啊！20幾年前，咁你有冇買？有買，有啲老師送俾我嘅。哦，呢個色夠熱烈喎，我中意。因為嘴一般用藍色咧，你用呢個色真係特別。或者個背景先啦。好爽喎，真係好快手。喂，你啲筆力都好雄厚喎，有啲北派啲筆力喎。呢個實嘅，你睇下嗱，幾靚幾蒼啦。嗱，呢個虛嘅，畫得好好。嚟，好先。係。嗱，睇完你揮毫嘅雄姿啊，呢個丹頂鶴畫得好精神，多謝。一樣咁莊健咯。受學求從徒，希望大家都精神又長壽。睇到你用筆好有趙老師嘅風采，兼且加入咗自己嘅厚重入去，我覺得係。嗱，你睇你畫鶴頸啊，呢啲用筆好厚重，我睇到呢幾筆毛啊，睇到你功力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合照一張。